第10條咁應該係一條比較容易嘅 polynomial 嘅題目嚟嘅，咁佢本身俾一條式我哋㗎啦，因為我哋唔使作㗎啦，我哋只需要消化佢除 x 加2個餘數係-45喎，咁我哋可以點樣用呢個資料去 form 到條式呢？除 x 加2，咁我哋就諗啦，x 加2等於0嘅話，即係 x 等於-2，所以呢，我哋會代個-2入去個 x 嗰度，記住代嘅時候括住咁代啊。然之後呢，就話佢等於-45，咁我哋嘗試執一執條式先啦。咁啊應該係4個 h 減2個 k， 跟住啲數字呢，將個45都調埋過嚟變加啦，加44等於0。跟住第二個資訊啦，佢係除得盡2x減5嘅，除得盡呢，即係個餘數係0。咁2x減5等於0呢，即係代2.5或者代5/2啦。咁我就代2.5入去啦，個 x 嗰度條式。今次呢就會係等於0啦，因為佢除得盡嘅。咁然之後又係照做翻頭先類似嘅嘢啦，將2乘2.5嘅3次加15計咗佢，加46.25等於0。你唔使特登處理㗎啦，兩條式。然之後呢，你就可以撳計數機去撳個 h 同埋 k 出嚟啦。program 2嘅1 4-2 44 6.25 2.5 46.25，靚數咁應該啱㗎啦。你就會計到 h 係-9。然之後 K 呢就係4，咁啊做完 part A 㗎啦。OK， 到 part B 㗎咯喎。佢而家話呢，要解呢條方程式，佢問你係咪全部都係 rational number， 即係轉到份數嘅。咁我哋寫翻條方程式先啦。個 H 係-9，個 K 係4。OK， 撳 program 1就可以幫我哋將呢個3次方程呢去做個 factorize。ax 加 b 一開始出1，即係1x 加1啦。跟住就 2x 2次減11x 加15等於0，即係拆開一係前面等於0，一係呢就後邊等於0。咁前面等於0呢，就會計到 x 係-1，後邊等於0呢，撳一撳方咪就01先，2-11-15，靚數喎，靚數直接寫答案就得㗎啦。x 係3或者 x 係2.5，佢問我哋係咪全部都係 rational number， 寫清楚。-1算唔算 rational 㗎？整數或者份數都算嘅。OK， 3算2.5呢，轉到份數㗎嘛，5/2，所以都算係 rational 嘅。所以最尾答案呢，就係問你唔 agree 呢，就 agree 啦。咁樣就完成呢一條題目㗎啦。應該呢係大家要10拿9穩可以處理得到嘅。消化下，加油！